個單位正正常常嘅，冇水啦。其實我睇過都冇咩特別，咁啊基本上咧都好少有問題，好少咯。呢啲角落頭都冇事啦，牆身 OK 嘅，牆身 OK 嘅，牆身都 OK 嘅，角落頭都冇問題嘅。廚房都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天花都唔見有問題啦。咁呢度有啲石仔，呢啲唔關事嘅。咁係之前咧仲未清嘅啫。咁啊睇下佢哋露台啦。咁基本上都冇咩特別。可能呢度啦，可能有少少咯。咁啊入邊都冇問題啦。咁啊呢啲啦，可能呢啲少少啦。我個房啊，冇水嘅。呢位冇乜特別啦，正正常常。窗 OK 啦。呢度都係正正常常咯，冇咩特別。天花都 OK，冇咩特別。櫃呢啲冇咩特別嘅。咁啊呢度有少少啦。牆身 OK。地下有啲灰啦，甩咗灰啦。牆身都基本上都係甩啲灰啦。咁呢啲啦，啲掃口位啦，甩咗啦，跌咗啲灰喺地下。呢度就呢度都有啲灰嘅。呢啲冇問題，呢啲冇問題。咁啲灰喺度甩啊！哦，呢度啦，呢度甩咗嘅。大致上睇唔到有咩大問題啦。可能呢度啦，少少冇咁特別。咁啊，大致上咁樣嘅。